大家好，今日呢係星期三，聽眾投稿嘅時間，都想講翻次啦。非常歡迎大家投稿嘅，如果你有親身嘅經歷，又或者係你嘅朋友、家人曾經遇過一啲難以解釋嘅事，都可以 email 俾我。咁我會安排星期三讀翻出嚟啦。先此聲明翻先吓，本集嘅內容不包含任何廣告及商業成分，故事內容純屬該聽眾嘅個人經歷，與任何嘅宗教信仰活動無關。同時要溫馨提示一下，節目會含有涉及一啲一定程度嘅超自然現象話題，咁未成年嘅小朋友如果想聽嘅話呢，就記得要揾埋爸爸媽媽一齊聽啦。咁仲有其他 speaker 旁邊嘅朋友仔，如果你哋都中意聽嘅話呢，就請你哋安安靜靜咁聽啦。最後一提，任何嘅投稿或者係問題呢，都勞煩大家 send 翻我哋嘅 Go Storyteller 嘅 email 嗰度，我放咗喺熒光幕同埋下邊嘅描述欄。咁準備好呢，我哋今集就開始啦。今日呢就有阿怡嘅來信嘅。曾經呢有一份工，我只係返咗3個月，咁入邊呢有2個同事，我自己覺得佢怪怪地嘅。咁先講第一個先啦，其中一個同事呢，佢就話我個面色呢唔係幾好啊，話我黑氣好重，咁所以呢，就俾咗一條有靈驗袖盒仔嘅5色頸繩俾我，同我講呢條繩呢就開咗光嘅，咁我呢，就戴住佢啦。點知咧，我戴咗呢條頸繩之後呢，就即刻成條頸紅晒，後頸嗰度紅晒，全日呢條頸都好紅啦，好痕啦。點知啦，工都未收，條頸繩就自己斷鬼咗。咁冇錯啦，係斷咗嘅。咁我啲平安繩呢，不嬲我自己戴開嗰啲都會戴3個月左右，佢自己都會斷。除咗我姐姐呢，上個冬至幫我整嘅一條平安繩係唔斷之外呢，其他都係3個月就玩完噶啦。咁不過姐姐咧就好得意嘅，佢話我忌火，而呢2年呢，嗰啲火就好勁噶嘛，即係流年都話好勁啦。咁就整一條平安繩俾我嘅。咁另外咧仲有一個同事噶嘛，咁另外個同事就比較經典一啲啦。咁佢咧曾經同我講過，佢話佢俾個 X 咧嘅現任用法術去搞佢嘅。咁然後咧佢亦都揾咗周圍啲師傅啦幫佢啦。咁我嗰陣時咧雖然要翻工，咁亦都翻得好短時間，但係有幾次咧星期日我都覺得公司係奇奇怪怪好古怪嘅。咁嗰陣時公司咧喺個商場入邊嘅，咁我咧就喺 counter， 咁就可以見到晒成個商場嗰一層嘅情況。咁有一個星期日啦，我見到有一個着住白色長衫，頭髮好長嘅女人出現咗。咁一直咧就喺公司出邊門口嗰度啦吓，咁就兜嚟兜去，兜轉轉咁行嚟行去。咁啊喺我講緊係我翻緊工嗰8個鐘頭入邊，佢係不停咁樣繞住個商場嗰出邊嗰一層，一路兜嚟兜去，一直咁樣兜。咁最初我都冇懷疑有啲咩問題嘅，因為佢始終出邊係商場啊嘛。咁商場有人行嚟行去好正常啫，係咪？但係我翻工翻咗8個鐘，佢行足8個鐘，咁我就知道嗰條友應該係鬼嚟嘅。咁呢次呢，我覺得好古怪嘅，到底嗰條友究竟喺出邊兜乜嘢呢？咁結果呢，就隔咗2-3個星期日啦，咁我終於都知道發生咩事啦。咁呢一個即係嗰3個星期日之後呢，嗰1個星期日呢，我喺公司度又係翻到公司覺得好古怪，見到啲嘅奇怪嘢。咁雖然我見唔到有咩鬼，咁但係一直都有一把 VV 聲喺我耳仔嗰度嗰日。咁當我維持咗半日左右啦吓，當時維咗半日，咁我就真係頂唔順啦，咁就要揾究竟發生咩事啦，咁啊揾翻個原因出嚟啦。咁我就喺公司入邊咧就揾啦，咁啊 feel 到咧憑感覺去揾啊，咁啊 feel 下周圍有啲乜嘢啦，咁啊 feel 一路 feel，咁啊 feel 到佢有間房啊，感覺上特別係奇怪，好陰，亦都好毛管戙嘅嗰間房。咁係一間跳舞房嚟嘅，咁啊有鏡嘅地方啦，因為跳舞房有啲落地鏡好大塊噶嘛，即係一幅牆咁樣噶嘛。咁我就隔住嗰個門就睇到裏邊嘅，就見到有個同事坐咗喺裏邊，咁仲要係間房冇開燈噶，咁我咪開門入去咯。咁啊喺間房間黑晒噶啦，咁佢係坐喺入邊，咁我問佢啦，我話喂，你喺度做乜嘢啊？咁跟住咧，我同事就話啦，有個師傅教我咧，要喺度念呢個地藏經咁樣，即係唔一定喺嗰度念，即係教佢念地藏經。咁跟住我就問佢啦，我話咁你係咪每個星期日都喺度咁樣念啊？跟住我同事就話係啊咁樣。我話喂，你唔好再念啦，你咁樣引晒啲鬼嚟啦，連續3個星期日我都覺得古古怪怪間公司，出邊又有人行嚟行去，咁邊度有人好似你咁樣熄鬼晒啲燈，走去神神秘秘咁樣喺度念地藏經先得嘅？
即係嗰下心諗，喂，即係我翻嚟呢幾個星期無神神見到咁多嘢喺呢間公司，係咪因為你呢？咁然後呢，咁嗰晚當晚啦吓，有個男人呢就唔知點解入咗我夢，即係有個係啦，有個靈體定係男人啦。咁佢就問我咯，咁點解我今日叫咗你成日，你都唔應我啊？咁樣，咁我就話你都真係黐線嘅，我邊度有陰陽眼同埋陰陽耳，即係我根本完全接觸唔到靈界嘅嘢。同埋點解你要揾嘅？應該係揾翻念經嗰個啊嘛，點解揾我先得㗎？咁第二日啦，嗰個同事咧就話見到佢屋企咧有鬼，咁我當然冇話翻俾佢知啦。係啊，我叫佢揾你啊，咁樣噶啦。係啦，咁啊呢個係阿儀嘅一個部分嘅故事啦吓，因為佢咧 send 咗好多個 email 俾我，咁好多個 email 佢都好零碎，咁有一樣嘢咧就係好嚴重嘅，就係佢好間歇性地會有一個標點符號俾到我，咁所以我都有陣時唔知道邊個位要停，咁無端端跟住完咗之後又會停，同埋咧我見到佢有好多唔同嘅篇啦吓，今次呢個佢叫翻工篇，咁有啲咧就係話佢去旅遊篇咁，所以佢成堆古仔裏邊咧其實都幾長，亦都冇乜關係嘅，所以我就分開晒佢逐個讀，所以就係啦，阿儀如果你聽到嘅話就唔好介意呢樣嘢先吓。咁另外咧就嗱，因為咧我睇你呢個咧，我就諗起我自己有另一個故事，所以我先會讀你呢個出嚟先係啦。咁我其他嗰啲我都會陸陸續續咁讀嘅，但係就未必可能輪住咁讀啦。係啦，咁你呢段經歷咧，其實我覺得自己都幾精彩啊吓，亦都好似有好多交流喺裏邊同啲靈體。先講第一個同事先啊，嗰個人啦吓，嗰個送咗俾一個靈驗咒俾你嘅5色頸繩俾你啦。咁你一開始一戴嘅時候又紅又腫啊嘛，又紅又痕啊嘛，咁最後就要啪一聲斷咗添。咁雖然話咧可能係嗰條繩個質地令到你皮膚敏感啦，咁但係戴咗冇幾耐就自己斷呢個問題咧。喺玄學嘅角度嚟睇，呢啲叫做解讀成為嗰條繩幫你擋咗一啲嘢啦吓，擋咗一劫或者係頂咗一啲唔好嘅磁場之類。因為其實你大家明噶啦，一條頸繩幾渣都好，你戴得上去，你都冇理由2下就玩完噶嘛。即係你話戴3個月嘅頸繩。其實都真係好短啊，因為一條普通嗰啲繩咧吓，即係穿豬仔啊或者係帶吊嘴嗰啲繩咧，你如果唔係經常大力扯佢，你就算通常係咁粗暴咁扯佢，我諗冇翻1年半載佢都唔可能會自己斷嘅。難聽啲講，嗰條繩應該係你條頸斷佢都未斷嘅。所以如果佢自己無端端咁樣斷嘅話呢，咁真係要諗一諗，究竟係咪有啲乜嘢唔好嘅磁場喺你附近啦？咁啊，加上啦，你話你戴開嗰啲平安繩，經常都係咁樣斷啦，唯獨你家姐俾你，即係你上次上一個冬至整嗰條繩冇事，咁你姐姐話你忌火啊嘛？呢2年火旺係啱啦吓，好多嘢都係熱辣辣啊！好多火災，好多天氣唔好，咁所以你幫我俾你整一條繩，咁證明你姐姐就真係好錫你嘅，咁而且亦都整咗一個磁場同你最夾，能量最好、最穩定嘅，能量又夠穩啦，叫做吓，咁啊先至可以一直俾你帶住，亦都保護住你啊。咁喺存在主義學入邊咧，喺嗰個哲學入邊咧，你呢段經歷其實好完美咁樣演繹咗一樣嘢啊，阿薩特啊。有個哲學家叫薩特啦，咁佢有句說話好出名啦，叫做他人即地獄啊。呢句說話好完美咁演繹咗呢樣嘢。咁至於第二個好經典嘅同事啦，就真係俾鬼搞到思覺失調嗰種受害者嚟嘅。咁佢因為咧感情問題揾師傅幫啦，咁唔知點用埋啲乜嘢嘅方法啦，咁就地藏經本身咧係超度亡魂嘅吓，超度嘅一個正法嚟嘅。咁但係好多人都知道噶啦，咁念經其實咧最忌就係心念不正啊嘛。我都講過好多次，有好多人都問我話究竟我念經嘅時候側邊係咪會有好多靈體存在咧？咁呢樣嘢咧就係真嘅。咁佢點解會存在咧？點會出咗現咧？嗱，我好多嘢咧喺我哋身邊咧，未必個個人睇到。我又再講多次啊，好多人都唔知道我哋身邊有啲咩，因為我哋大家都睇唔到嘛，係咪？大家都睇唔，因為冇呢個咁樣嘅神通可以睇得到。你側邊有啲咩靈體喺你附近啊？冇啊嘛，咁唔知道啦，唔係冇啦，唔知道。咁佢哋係存在嘅。咁而你念經嘅時候，咁你念嗰種經文，如果你解讀得到嗰個經文，你係明白嗰個經文嘅時候呢，除咗呢個經文係幫助你自己之外呢，亦都可以幫助到其他嘅眾生。咁其他你喺身邊可能游走喺空氣裏邊有好多你空間入邊有好多其他個範圍裏邊嘅聲音
傳播嘅範圍，或者你嘅思想傳播範圍入邊，可能你有10米、20米，有啲人勁嘅可能100米、2000米咁樣，咁可能有一啲咁樣嘅範圍裏邊咧，咁可能有其他眾生喺度，咁佢聽到有人，有人念經，有人講一啲播道，有啲可能好舒服嘅說話，咁佢哋就自自然然咁湧埋嚟聽。呢個就係嗰個念經誦經嘅過程吓，咁亦都係大家睇唔到嘅情況，我講翻出嚟俾大家聽。咁呢個係有嘅，有呢樣嘢呢個問題嘅。咁但係你當然啦，一定要心念好靜啦。你成日諗住一啲唔好嘅嘢啊，咁你就會將一啲正確嘅經文錯誤咁解讀咗俾其他靈體聽。我都講過好多次啦，你同靈體溝通呢，唔係靠聲音嘅，即係唔係你講俾佢咁簡單。其實你講出嚟嘅時候呢，你個腦裏邊我哋已經太習慣講嘢，你冇諗過講嘢嘅過程裏邊咧，係要經過一個腦嘅諗法，跟住先至講出嚟，用個聲線講出嚟。咁呢個咁嘅過程入邊咧，靈體只會提取到前半 part，就係你個腦過濾諗出嚟嗰個信息，讀出嚟嗰 part 咧，佢係唔知道嘅。所以呢一個過程咧係好緊要，你用一個心念，即係你諗嘢方法係一個好嘅方法。你加埋啲經文，你就會好好咁樣將呢件事播導出去，或者係傳遞出去，令到大家都可以感受到嗰個正能量啊！正經嘅經文啊，正經文就係咁樣嘅。咁但係如果你用一個唔好心術不正，又或者可能係一個暗黑少少嘅諗法，哎呀，我驚呢樣驚嗰樣，或者係一啲曲解咗嗰個經文嘅意思，你將佢播導咗出去呢，咁人哋聽嗰個就會覺得，咦？即係聽書，你當對方係一張白紙又好，或者一個根本唔知道經文係乜嘢嘅嘢嘅時候，佢只係好奇走埋嚟聽。但係你用一個咁樣嘅方法講出去呢，咁佢可能會收到一啲唔好嘅嘢，咁佢就可能會誤入歧途噶咯噃。咁同埋有一樣嘢啦，就係念經揾一個適合嘅時間同地方念啦。咁點樣呢？係唔一定係。嗱，我意思咧就唔一定要限時限刻去做呢啲嘢。咁當然你要用一個好舒服，令到你自己舒服嘅地方去念咧係最好嘅。咁有啲人可能會覺得陽光普照，喺個客廳嗰度有太陽曬住，席地而坐，斟杯茶，點支香，咁跟住喺度念，咁啊最舒服啦，最寫意啦，係咪？有好多人都係咁樣做，冇問題嘅，令到自己心心舒泰就得噶啦。咁但係你話去一個好暗黑嘅地方，譬如好似你同事咁樣將係啦，嗰個環境其實唔係好適合咁樣做嘅，就係一間舞蹈房，好多鏡。好多鏡唔係一個問題嚟噶，唔需要將個觀點個重點擺咗喺嗰個焦點 sorry， 唔好將個焦點放咗喺塊鏡嗰度。個鏡其實係只不過個媒介，一個裝修嚟嘅啫，唔需要諗個鏡後邊係一個咩嘅人，係咪有啲另外一個世界？唔係呢樣嘢，佢係一個反射嘅媒介嚟嘅啫，係一個獨特嘅存在。咁但係佢喺一個咁靜英英嘅地方，熄晒燈，可能好專心啦，唔係唔得嘅。咁但係咧，呢個舉動會比較招惹得更加強勁啦。因為點講咧？嗱，你大家知唔知道雷達係咩嚟嘅？即係一塊我哋屋頂嗰啲咧，咪有一個好似有隻鑊咁樣嘅，嗰隻鑊嗰個就係嗰隻鑊啦吓，就係一個接收信息嘅嘢嚟噶嘛。佢係一個反射信息嘅一個界面嚟嘅。咁而發射或者接收嘅嗰粒嘢咧，就喺嗰隻鑊嘅中間有一粒嘢噶嘛。咁嗰粒嘢就好似我哋或者係你嘅同事喺中間念嘢咁樣，鏡係一個反射嘅媒介嚟嘅。咁如果你喺嗰堆鏡面前圍住你喺度念嘅話咧，基本上嗰個係將嗰個功率放到最大嘅。即係如果你個功率唔夠大，咁你咪喺嗰啲地方去做，咁個功率咪放到最大，放到最遠咯。係因為佢有個反射啊嘛。咁當然啦，呢一樣嘢亦都係影響咗其他人啦吓。咁因為你見到你個同事係咁，喂，大佬係人都驚啦，你黑掹掹靜英英喺個房嗰度無端端靜坐，唔知做乜鬼嘢。我唔知你喺度念經定係做神打，定係唔知玩啲乜嘢啦。總之就係睇落去好詭秘，咁已經影響到其他人。磁場上面方面咧，亦都唔會係對大家公司嘅同事做緊嘢噶嘛，係咪？嗰個工作場所嚟噶嘛，令到嗰件事會變得好似好靈異咁樣，係嘛？咁亦都影響到其他人啦。嗱，除咗你今次見得到，就係你員工你識得佢啫。咁但係如果一啲唔認識嘅人，可能有啲客行過，咁點算呢？咁另外咧，阿怡亦都講到啦，有一個白色長頭髮，即係白色衫長頭髮嘅女人喺個商場
喺公司門口嗰度兜足咗8個鐘。咁其實咧就係因為咗呢個同事，但係阿儀覺得係因為呢個同事喺裏邊嗰度招咗佢埋嚟啦吓，即係喺度開壇啦，我叫佢開壇啦，佢都真係似噶啦。咁喺嗰度，咁所以引咗啲埋嚟啦。咁又唔知點解，可能你公司有啲陣擺咗，又或者可能有啲地主公啊之類啦，有啲位置有啲開咗一啲叫做所謂嘅閘係嘛，好似類似結界嗰啲咁嘅閘嘅咧。咁啊令到其他靈體入唔到嚟啊之類咁樣。我唔知你鋪頭係點樣啊，即係我估啫。咁你講嗰隻女鬼就入唔到嚟公司揾你個同事啦吓，即係你個同事喺鏡面前做呢樣嘢啊嘛。咁而你聽到嗰半日都聽到 VV 聲啦，其實呢個亦都係一個頻率上邊提示咗你有啲事會發生。呢個亦都係我之前有講過啊，好似你調頻咁樣，你收音機啊，你同靈體溝通嘅時候，你就好似將你自己嘅頻率都調收音機咁樣，唔係人都調得嘅吓，唔係一個收音機嚟嘅，只不過我比喻係一個收音機，就好似你將你嘅頻率調到去同佢哋啱嗰個台，咁你咪收到大家傾到偈咯，即係或者係你聽到佢講嘢，未必係傾到偈嘅，只不過係接收嘅啫。呢個係你調緊台，嗰個台好似類似 jam 到你線咁。就係一個 VV 聲。有冇聽過一句叫做我思故我在呢？嗱，對你而言咧，呢間公司咧係一個唔係真正有鬼，係咪有鬼咧？其實唔重要嘅，重要嘅係你喺你個主觀經驗裏邊咧，你確實真係經歷咗呢一啲壓力同恐懼啦。我相信你唔驚啊，咁但係我聽到如果有啲可能差唔多狀況嘅朋友吓，因為你都係翻緊工見到啊嘛，咁有啲可能同你翻工差唔多嘅狀況嘅人，亦都唔出奇嘅。我就講俾嗰啲朋友聽啦吓，你哋確實係經歷咗呢啲咁樣嘅壓力同埋恐懼嘅。咁選擇用咩方式去面對，係一個好重要嘅喺你嘅主觀經驗入邊嗰度出現吓，就係譬如調翻正嗰件事啦，即係你同你同事講，喂，你唔好做呢啲嘢啦，唔好喺度搞呢啲嘢啦，即係用翻一個正規嘅方法去做翻一啲，譬如你想念經嘅，你咪翻屋企念咯，係咪先？點解你會喺工作場所度念呢？咁仲有啦，就係你選擇將個波射俾你同事，即係喺個夢入邊有隻鬼同你講，有個靈體同你講嘢啦。我當係一個思想上同你講嘢，或者係你自己太擔心諗到出嚟嘅嘢，未必係真係靈體吓。咁啊，同你講話，點解我今日叫咗你全日你都唔應我啊？咁樣呢個可能係夢中同埋現實入邊嘅一個劃清界線嘅方法嚟嘅，即係你將呢個重奪住自主權嘅一個過程啦。適當時候選擇翻點樣將一啲因果同我無關嘅因果將佢切割翻出去，咁係一個好正確嘅做法嚟嘅，唔需要太過擔心我究竟做咗呢樣嘢啱定唔啱吓。同埋我覺得你冇同佢講，係你同佢講，即係同嗰個靈體講話你揾翻佢啦咁樣，你冇同佢講呢樣嘢都啱嘅。即係如果唔係，你同事又嚇到癲咗咁樣啦，又或者可能揾個第二個師傅又搞一輪嘅，有時又搞到你翻工短3個月啦吓，咁我聽到你3個月，咁啊就搞到見到有2個奇人異事，咁仲搞到俾人捲入埋啲靈異事件呢。即係我覺得而家你離咗職其實都係明智之舉嚟嘅，咁起碼保住咗個健康先啦，同埋個精神磁場。咁你姐姐平時整咗條平安繩俾你，記得要帶好啦。咁始終你係一個人，始終喺出邊我感覺上你係一個冇乜運嘅人啦吓，同埋一個好高敏嘅人啊，好個體質啊，感應能力好敏感嘅人，咁帶住平安其實都好啲嘅，就係咁啦。咁我聽過你聽完你呢個故仔啦，我點解會讀你個故仔呢？我自己都有一個類似嘅聽過嘅故仔，咁係我師兄講嘅，咁細節呢就真係唔知太多嘅，但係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但係如果你哋想聽嘅話，我可以問下師兄嘅，咁不過就要等一下啦。咁啊，今日講少少先吓。咁我估阿儀咧頭先講嗰個應該係啲服務性行業啦吓，即係有間鋪，咁又有跳舞室係咪？咁應該可能係一啲興趣班吓，即係我估啦，係嗰啲學校形式嗰啲咁嘅嘢，咁都係一啲商場入邊嘅鋪頭係咪？我呢個古仔咧，亦都係聽到阿師兄講咧，佢亦都係一個商場入邊嘅，咁發生嘅。咁呢個商場咧就深圳嚟嘅，就好大型嘅商場。你而家知道嗰啲商場係幾咁誇張噶啦，個個都好巨型、好靚噶嘛。係啦，咁裏邊咧有個角色咧叫做阿明嘅。阿明咧係呢個深圳大型商場入邊嘅一個夜間保安嚟嘅。咁呢個商場非常之大，咁去到大概凌晨2點鐘左右咧，所有鋪頭都已經閂晒門啦，熄晒燈啦。咁商場亦都拉一閘噶啦，已經吓。咁2點鐘咧就唔係商場嘅關門時間，而係2點鐘係阿明巡樓嘅時間。係啦，咁佢咧就喺2點鐘嘅時候咧就周圍巡，咁喺個商場度行啦吓。咁保安係咁樣噶啦，咁唔知佢一個嘅，仲有好多個嘅，咁喺度行。
咁啊，當所有鋪頭都閂晒門、熄晒燈之後，咁佢喺度行。可能大家幻想唔到一個本身好通道好闊落，本身好光猛，為咗應付好多人流而設計嘅一個嗰啲行人通道啊，嗰啲闊道嘅時候咧，喺夜晚閂晒門咧，你會覺得嗰個地方係好空蕩蕩、好死寂嘅。阿明形容咧嗰個地方咧就好似一層蒙咗一層灰色嘅死寂咁樣嘅，因為啲玻璃又反光啦，又冇燈啦吓。咁阿明咧之所以咁中意呢份工咧，係因為咧佢本身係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一個嚴重嘅社交焦慮症。咁對佢嚟講咧，活人嘅世界咧就係佢個地獄嚟嘅。咁每一日迎面而嚟嗰啲視線啊，上司嗰啲挑釁啊、挑剔啊，咁同事嗰啲八卦都好似一把好似拎住把好利嘅刀插落去佢度咁樣嘅。咁佢好中意深夜嘅，佢自己好中意冇人嘅，好中意冇人嘅商場啦。咁冇人嘅商場裏邊咧，佢就變咗好似係唯一嘅主角咁樣嘅咯。冇人可以注視佢啦，冇人可以定義佢啦。佢呢個就係佢想返呢份工嘅原因。佢喺呢份工要做好多年。咁啊，直到有一晚有一個星期啦吓，咁啊商場咧就3樓嘅時候咧開咗間瑜伽中心咁嘅物體啦，又係啲服務性行業嗰啲啦。咁佢嗰個瑜伽中心咧就個裝修咧採用咗嗰啲叫做全開放式嘅設計嚟嘅。咁佢有一面咧係對住商場嗰啲大走廊噶嘛。咁啊，走廊嗰面牆咧係一塊好巨大、好整齊排列嘅落地玻璃鏡嚟嘅，咁就完全睇到晒鋪頭入邊發生咩事啦，好清晰咁樣嘅，咁就冇嗰啲玻璃仲要係一大塊過嘅啊，咁冇一點折痕咁樣嘅。咁嗰日咧係禮拜一嚟嘅，禮拜一嘅深夜大概2點半左右，阿明咧就巡樓巡到3樓，咁當時咧佢就行過嗰排玻璃啦，咁啊突然之間咧佢又起一陣雞皮，即係毛管戙啦吓，咁嗰一種嘅毛管戙咧係好神奇嘅，因為佢形容咧嗰一日日間咧係非常之熱嘅。嗰個情況係唔可能，因為夜晚商場唔會點樣開冷氣噶嘛，即係冇人嘅時候佢係死寂寂咁好焗嘅，咁但係唔知呢個起雞皮，咁同埋有一種好奇怪、好唔中意感覺，因為佢自己係一個社交恐懼症嘅人，佢唔中意俾人望住，咁但係佢嗰下起雞皮之餘呢，有一種俾人注視嘅感覺出現咗，咁阿明呢就即刻就向住嗰個佢覺得俾人注視嗰個方向就轉過去望啦，咁佢望嘅方向咧就係嗰間鋪入邊個玻璃入邊，佢覺得玻璃後邊咧有人望住佢，咁佢自己拎住支電筒噶嘛，咁啊拎住支電筒照入去嗰個鋪頭入邊，咁當然係冇人啦，咁但係電筒咧就照落塊玻璃嘅時候咧就反映就見到佢自己，咁佢當時就見到個鏡，就係個玻璃啦，好似塊鏡咁樣啊，咁啊見到佢自己着住一套好整齊嘅保安制服啦，咁啊面色就唔係幾好噶啦，咁因為電筒始終都係白光係咪？咁仲要咁樣倒影之下，咁啊見到佢好似面色好蒼白咁樣，但係佢硬係覺得咧鏡入邊嘅嗰個阿明咧，即係佢自己倒影啊，個眼神似乎同佢個人咧有啲唔同，好似佢形容係話好主動，嗰個影啊個倒影好主動，比佢個人更加主動。好啦，第2日咯，禮拜2嚟噶啦，禮拜2阿明咧就都係行去嗰度，又係拎住個電筒，咁又再巡咗去嗰個鏡嘅時候咧，佢就好故意唔去望嗰塊鏡，因為佢覺得嗰塊鏡好似有啲奇怪。但係就喺佢離開嗰塊鏡嘅，唔係嗰塊玻璃嘅附近嘅時候咧，嗰瞬間咧，咁佢眼角咧就及到嗰個玻璃嗰個反映個餘光嗰度咧，就見到有啲倒影，好似冇跟住佢嘅倒影移動咁樣，即係鏡入邊嘅佢咧，好似留咗喺嗰個玻璃嘅面嗰度咁樣。咁個玻璃上面嗰個阿明咧，好似仍然都仲企喺原地咁。咁阿明咪即刻轉個頭過去望咯。咁最驚嗰樣嘢咧，就係阿明一望翻過去咧，就見到玻璃上面嗰個倒影咧，係硬實實咁企咗喺度，望住離開緊嘅嗰個真現實中呢個阿明嘅背影，一路係咁嗰個玻璃嗰度望住佢。咁阿明當時咪好驚啊，咁啊即刻嚇到跑啦，諗住跑翻去保安室啦，咁啊係咁樣跑咯，咁跑到翻去之後咧，佢就係咁食煙啊，係咁瘋狂食煙，諗住冷靜啦，咁啊試圖用呢個心理學嘅解釋去解釋翻呢件事。佢話呢個係感官剝奪咗一個幻覺嚟嘅啫，咁剝奪下嘅一個幻覺嚟嘅啫，係壓力導致嘅，係錯覺嚟嘅。唔係真實嘅，即係佢不停係咁食煙，不停係咁樣令到自己諗呢個方法，呢個方向唔係方法。咁但係去到禮拜4啦，咁事情就開始失控咯。咁嗰晚咧就落大雨嘅，咁阿明咧就推開咗3樓嗰個瑜伽房門，
係啦，即係嗰間鋪頭嘅房門，佢就唔知點解入咗去，咁啊喺嗰度咧就黑掹掹啦，咁佢就都係用電筒照翻裏邊嘅室內嘅，咁啊室內裏邊咧有塊大鏡啊，即係佢個門口裏邊咧就已經見得到嗰啲瑜伽嘅擺設啦，咁後邊做瑜伽咪有啲房嘅，房裏邊咪有好多鏡嘅，又好似跳舞室咁樣噶嘛，咁佢度有塊大鏡嘅，咁呢一次咧嗰塊鏡入邊咧就睇得到啦，唔止就係得佢一個，喺鏡入邊咧嗰個阿明嘅背後企咗一個白色衫長頭髮嘅女人。唔知點解啊？鬼一定係咁嘅形象啊！咁明咧就同阿師兄咁樣講啦，佢話嗰隻女鬼啦吓，佢認為係女鬼啦。嗰隻女鬼咧係一路咁企喺佢後邊，即係嗰個倒影見到啊，係企喺佢後邊。而嗰個女鬼嘅隔籬咧，仲有一個個樣咧好模糊嘅男人企喺度，即係鏡入邊咧有3個人喺度。而最奇怪嘅地方咧係咩咧？除咗呢2個人企咗喺阿明嘅倒影後邊之外咧，呢3個倒影企嘅位置咧係出奇地近嘅。阿明同嗰塊鏡距離咧大概2-3尺左右啦，有一個距離喺度。而鏡入邊嘅倒影咧係貼住嗰塊鏡嘅，同埋佢哋好似唔係一個立體咁樣嘅，好似平排咁樣。鏡入邊嗰個倒影6隻眼一齊好專注咁樣望住鏡外邊嗰個阿明。最恐怖嘅係阿明發現自己咧當時唔識喐，完全喐唔到，好似俾鬼砸咁樣，隻腳好似俾釘住咗咁樣。鏡入邊嗰個白色衫個女人咧慢慢開口講嘢，聲音咧好似冇靠空氣傳播嗰種咁樣，而係將佢直接一講嘅嘢啦，直接將佢扼晒落喺阿明個腦嗰度咁樣。咁當時佢聽唔到任何嘅資訊上邊嘅語言，任何嘅嘢冇意識嘅，只係一堆白噪音，冇內容。而佢當時係好驚，起勢就諗住掉頭跑，因為當時阿明咧係跑唔喐噶嘛，因為好似隻腳俾人釘住咗咁樣，佢起勢咁掹住咗自己嘅腳啦，用埋隻手去掹啊。咁最嬲尾咧，佢係一步一步一拐一拐咁跑走咗，即係行急步走啦，唔可以話跑啦，完全係。咁佢喺3樓一直咁樣，我當佢係跑啦吓，講跑啦，大家明白啦吓。佢拐一拐下咁樣啦，一直咁跑，經過好多唔同嘅商鋪嘅鋪頭啦，佢哋嘅玻璃櫥窗出邊咪係玻璃嚟嘅，即係有個倒影噶嘛，見得到噶嘛。佢一路向住唔知咩方向跑嘅時候，經過啲櫥窗，佢覺得佢眼角見到啊，貼近地面，近佢腳踭嘅地方，佢每一步離開嗰個地面嘅腳踭咧，都好似有一團白色嘅倒影跟得好貼咁樣。佢第一時間就係諗，一定係嗰個長頭髮嘅女人，即係佢唔知要跑去邊啦，淨係知道要走啦吓，一定要離開嗰個地方啦。最後佢就跑咗入去商場後面，即係經過呢啲防煙門之後入咗去停車場。佢太攰啦，跑唔喐啦已經，咁啊坐咗喺地下嗰度。大口咁樣喺度喘緊氣嘅時候，咁佢身上面有個對講機噶嘛，咁啊可能佢喺3樓嗰度唔知嗌定係跑嘅時候啦，因為發出咗好多聲音啦。咁下面有其他同事一齊巡緊樓嗰啲啦吓，分別喺唔同地方度做緊保安嘅保安員，咁啊聽到唔知以為發生咩事，咁啊應該係用個對講機度問啦。咁但係阿明呢，嗰部機就唔知點解就乜嘢都聽唔到，冇信息嘅。咁淨係聽到嗰啲白噪音啊，仍然都好似係嗰隻女鬼頭先擘大口，好似講一堆唔知乜嘢沙沙聲出嚟咁嘅嘢。咁淨係斷斷續續嘅白噪音，因為佢實在太驚啦。跟住佢當時咧熄咗部機，佢想靜下，同埋成頭大汗，挖極都係汗。過咗大概1分鐘左右啦，嗰部熄咗噶嘛，嗰部機突然之間響啊，又沙沙沙沙咁樣響。咁已經係即係阿明當時已經驚到手都震埋，突然之間咁樣響啊嘛，咁佢咪又再熄咗個掣，開佢再熄咯，甚至連嚿電都掹埋佢，跟住就將嗰個對講機掟咗去一個好遠嘅地方啦吓，咁樣掟咗去個牆角定係唔知咩，總之佢離遠咁掉走咗佢啦。咁掉咗佢之後咧，佢仍然見到，因為佢一隻手仲拎住嗰嚿拆咗出嚟嘅電嘅啊，咁佢離遠見得到嗰個對講機咧，仍然有嗰間綠色嘅 Power On 嗰間綠色嘅燈咧，微微咁樣發緊光，閃緊咁樣。咁個喇叭仍然都係繼續出緊嗰啲沙沙聲，嗰啲白噪音。
咁而嗰啲白噪音咧係完全係唔係人講嘢嚟嘅，但係咧佢即係你每撳一下對講機，佢咪有一啲聲音嘅，drop 咁樣聲嘅。咁佢每一下咧都有呢啲咁嘅聲，drop 一聲之後咧，跟住佢就會無端有啲白噪音出嚟，咁好似人講嘢咁，但係佢聽唔到人對我講乜嘢。咁佢就話當時驚啦。跑啦，繼續離開啦，行翻去停車場附近有一條後樓梯，咁啊走啦，諗住有兩道防煙門推咗入去。佢臨推第一道防煙門嘅時候咧，佢好清楚聽到咧，停車場因為冇車又好靜，佢同埋密室嚟噶嘛，有好大嘅回音啦。嗰啲白噪聲咧，突然之間變咗一個好高音嘅女人聲，嗰個女人聲不停喺度笑，嗰種笑聲咧好似係笑到抽搐嘅嗰種笑聲。阿明聽到嗰個女，即係聽到嗰個笑聲咧，佢一路推門，一路覺得呢個女鬼應該係玩佢玩得好開心，佢喺度恥笑緊阿明咁樣。咁最後尾阿明咧就推開咗個防煙門啦，咁啊行入去啦。咁當時佢已經嚇到不似人形噶啦，咁就喺個一路跑落樓梯嘅時候，因為同埋佢隻腳咧好似有少少抽筋啊，佢話當時咁就喺個一樓轉角嘅地方嗰度咧，咁啊屈一屈，咁啊拗柴，咁啊跌咗落地，咁啊撞咗落去牆角嗰啲咩消防喉嗰啲咁樣，即係總之一啲有啲喉管啦吓，總之有啲好硬嘅喉管，咁啊當一聲咁就暈咗。咁事後咧佢唔知暈咗幾耐啦，佢話咁跟住佢同事就佢再醒翻嘅時候咧，就話佢啲同事喺後樓梯度唔知幾時就揾到佢，咁就送咗佢去醫院，咁就縫咗幾針咁樣嘅，咁就係咁啦。咁呢個情況就係我師兄同我講嗰個情況，所以亦都係因為咁樣而去揾我師兄幫手嘅。咁故事咧係好長，我知道係長嘅。咁但係如果大家想聽嘅話，就要真係等下啦。因為呢個唔係賣關子啊，我知道係得咁多啫。咁我仲要問我師兄究竟啲細節係點樣，同埋呢個古仔都應該耐耐地啊。我都要問一問佢，佢有聽我節目噶吓。咁我今日講嘅呢個節目出嚟咧，即係講咗呢個古仔出嚟咧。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喺下邊留言，佢都會睇我哋啲留言嘅。咁如果見到人多，我諗佢嗰個想講嗰個機會率就會高啲啦，係嘛？我覺得係啦吓，咁我俾啲群眾壓力佢啊，又係。咁如果大家想聽嘅話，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討論一下，同埋俾個 like 我啦吓。中意就 like、share、subscribe，我哋下集再見，拜拜。